第99集。隊長啊，係咪你眼花啊？邊有咩人喎？唔係，啱啱確實有人，不過佢而家走咗啦。唔通佢都係翻牆走噶？但係埲牆亦都高咗啲吧？反正我就翻唔過去啦。蕭偉就望咗下嗰埲牆，足足成2.8米高啊！佢啊真係狗急跳牆走噶噃。有冇睇到旁邊一埲牆啊？上面有腳印，佢係借力提高彈跳嚟翻過呢埲牆嘅。方榮話成個人空埋黃朝陽所講嘅腳印，仔細咁研究咗一下，個腳印有成43碼咁大，應該係個男人啊！總之，既然有個神秘嘅人喺度留意緊我哋嘅行動，就證明我哋嘅行動方向係啱㗎啦。咦，星神人呢？誒，聽到雷龍頭先問嘅話，大家先留意到自己身邊黃朝陽、張峰、雷龍、蕭偉、方榮華都喺度，淨係差林星辰啫。馬上翻去睇睇啊！星神話唔定會有事啊！黃朝陽嘅話提醒咗其他人，跟住佢哋成班人嗱嗱臨又翻返去拆車嗰邊，結果林星辰冇事，佢仲原地不動咁企喺拆車嘅隔籬。星辰，冇發生咩事咩？有啲咩事啊？有冇遇到啲咩可疑嘅人啊？冇啊！聽到林星辰話冇事，大家先定咗定。呢個時候，雷龍又問啦：星神，你做乜嘢冇跟上嚟啊？哦，你哋頭先咁多人追上去，咁我諗，萬一係調虎離山嘅話，咁咪弊，所以我咪守喺度咯。聽落又好似有啲道理喎。呢一切，黃朝陽都望得好清楚。雖然林星辰係好鎮定咁答大家嘅問題，但係佢睇得出嘅，佢同其他人唔一樣。佢望見林星辰嘅眼神好游離，佢覺得林星辰肯定係有嘢瞞住大家。但係黃朝陽又冇當面督穿佢。星辰啊，一陣行動結束之後，你單獨留低落嚟啊！我有啲事想同你商量下。啊？仲要我重複一次咩？係，隊長。張峰佢哋成班人都一頭霧水噶，完全都唔明白佢哋兩個人私底下會有啲咩事，但係亦梗係唔方便過問噶啦，就唯有默默自己喺個心入面估啦。而家我要留2個人喺度睇住呢部車，你哋邊個願意留喺度？咁我同阿方哥嚟啦。好，就你哋2個啦，再留低部車俾你哋，其他人跟我走。其他嘅3個人跟住黃朝陽翻到警車度。隊長啊，我哋今日算唔算有收穫啫？唉，算係啦，只係收穫唔大，冇發現可以繼續追落去嘅線索。咁我哋跟住要點做啊？不如我哋先睇睇嗰班劫匪沿途走佬嘅路線啊！我就硬係覺得嗰班劫匪啊，唔係全部都喺華陽落車噶。我同意星辰嘅觀點。如果呢班人一齊喺呢度落車嘅話，好容易引人注意嘅，因為冇警察嘅追捕，佢哋完全有時間分散落車嚟匿埋。琴日晏晝嘅時候，我去咗天網監控室嗰度查咗下嗰架車嘅逃跑路線，等陣我嚟指路。張峰，你就按我個路線行啦。哇，星辰，你竟然早我諗到咗啦！呢啲都係基本功課啫。星辰啲警察專業素養已經好成熟啦，你哋要多啲向佢學習啊！我哋一定都會努力噶。出發啦！我琴日睇到呢，嗰班劫匪為咗避開天網監控，係特登冇行大路，而且仲為咗分散警方嘅注意力，仲特登喺呢度兜嚟兜去。只不過佢哋始終離唔開一條主線。邊一條主線啊？華陽河。佢哋去河邊做乜嘢啊？唔知啊，但我肯定係有目的噶。我明星辰嘅意思啊！當時我哋去到個拆車嘅時候，車裏邊乜嘢揾唔到，冇咩面具，冇槍支，又冇贓款，呢啲嘢都好難收埋嘅。如果劫匪帶住呢啲嘢喺條街度大搖大擺咁行，好容易引起人懷疑嘅。所以佢哋肯定將呢啲嘢先收埋噶。
見到黃朝陽同埋林星辰兩個人一唱一和咁，慢慢張峰同埋蕭偉佢哋亦都明白咗其中嘅玄機啦。張峰就問啦：你哋嘅意思係佢哋喺走佬嘅路上就將啲嘢收埋咗？冇錯，好有可能係咁樣。呢啲嘢啊，如果周圍帶住，咁啊真係計時炸彈。萬一俾人查到嘅話，佢哋咁精密嘅計劃啊，咁啊穿晒煲咯。但係呢，如果人同埋物分開嘅話，咁就唔一樣啦。就算俾警方懷疑到啊，都因為冇證據，查唔落佢啦。只要我哋一日未揾到嗰批贓款，佢哋就可以逍遙法外。咁我哋係咪應該通知上邊，叫佢哋派多啲人手過嚟，沿住呢條路線進行大規模嘅搜索啊？梗係唔得啦。點解唔得啊？呢條線係我哋諗到嘅，而單案都係我哋接噶嘛。如果我哋要求調人手嘅話，咁如果嗰啲錢俾人哋揾到先，咁到咗嗰陣，功勞咪送咗俾人。聽到阿張峰咁講，蕭偉就恍然大悟啦。如果呢個功勞落喺人哋嘅手入面，咪話林星辰啦，就連佢自己都一定唔忿氣噶。呢個時候，黃朝陽一路都冇發表意見，而蕭偉就好想聽下黃朝陽嘅意見啦。黃隊，你點睇啊？我老啦，對功利嘅事，已經唔係好追求啦。但係你哋啲後生仔有大好嘅前程啊！呢單案都淨係一個大好機會，到時候呢，我都希望我哋重案二支隊可以獨立完成呢單案，俾嗰啲睇唔起我哋嘅第一、三、四支隊睇睇。我哋第二支隊並唔係一群老弱殘兵啊！哇，黃朝陽講緊呢一番話真係振振有詞，好有煽動性啊！霎時間佢哋四個人呢就士氣高漲，個個人都立志一定要破咗呢一單案。就響呢個時候，警車嘅左邊傳嚟咗轟轟聲嘅發動機嘅聲，佢哋四個人就好好奇咁望過去，見到一個着住皮褸、戴住摩托車帽嘅人揸住一架好鬼死型嘅摩托車開喺佢哋嘅左邊，跟住嗰架摩托車一個加速就成隻箭咁飆咗前面，超過咗警車啦。而張峰喺開車嘅時候自憎人超佢車嘅，佢就一邊係咁喺度撳喇叭，一邊就起勢咁鬧佢。呢個死仆街仔啊，超速啦！而摩托車上面嗰個男嘅根本都冇騷啊張峰嘅喇叭，而佢嘅右手就揸實電單車，跟住就伸出隻左手出嚟，竟然豎咗一隻中指出嚟。睇見佢咁嘅款，張峰就成個人都炸晒型啦！我屌，仆佢家咁囂張嘅！跟上呢個細路，佢有問題啊！黃朝陽嘅話啱啱講完，嗰架摩托車又一個加速，即刻就揈甩成架警車一大橛啦。但張峰聽到黃朝陽個 order，咁啊即刻起勢咁踩油門咯，就想追上嗰架摩托車。但嗰架摩托車真係癲噶，開得好鬼快。張峰本嚟以為自己嘅車技已經唔錯噶啦，點知踩進油門呢，都同嗰架摩托車爭成大橛。呢個時候前面啱啱出現一個十字路口，嗰架摩托車轉咗右邊，跟住就唔見咗啦。快啲，轉右跟上！張峰即刻鬆開個油門，方向盤起勢咁打去右面，踩住個剎車，就好似電影咁做噶。成個警車就唰一聲就漂移到嗰個街口度，連四個車轆都磨到火花四起啊！但係等張峰佢哋掟個彎過去嘅時候，摩托車就已經消失得無影無蹤啦！冚家鏟啊，俾佢走甩咗添！唉，唔好理嗰個人先啦，你哋睇，我哋到咗河邊啦。果然喺佢哋嘅眼前係一條長長嘅河仔，張峰就將架警車停咗落嚟，四個人落咗車，企喺河邊度，可以望見嘅係呢一條河嘅河邊係生晒雜草，好荒涼咁嘅樣。黃隊啊，頭先嗰條友係邊個啫？黃朝陽擰咗一下頭，就喺大家仲喺度專注頭先嗰架摩托車嘅時候，林星辰已經靜雞雞行到雜草嘅中間。星辰，你去做乜嘢啊？但係林星辰又冇理佢，繼續向前行。忽然間，佢就踎低身，成個身就匿埋喺長長嘅雜草當中。佢做咩啊？冇過幾耐，就聽到林星辰嗌咯：喂，有料到啊！
快啲過嚟啦！佢哋三個人一聽到有料到，即刻就急急腳咁衝到過去雜草嗰度，見到林星辰仲踎喺地下，跟住仲用手搣咗下啲泥沙，好嚴肅咁講：你哋睇啦，呢啲泥沙仲好新噶，應該係俾人翻動過。我估下面就埋咗我哋揾緊嘅嘢。張峰後備箱有把鏟，攞過嚟啊！張峰啦就好似弦上面嘅箭咁樣，闊一聲就飛向架警車度啦。只不過佢哋四個人唔知道嘅係，喺離遠嘅一個居民樓，有一個望遠鏡正喺度夾實佢哋嘅一舉一動，而望遠鏡下面嘅係一個留住山羊鬍鬚嘅男人，佢一隻手拎住一個望遠鏡，而另外一隻手係拎住個電話喺度講緊嘢。嗨，各位聽友，歡迎你收聽奇偵異案。我喺呢個故仔裏邊係扮演咗好多2打6角色嘅主播 Lam Lam， 其中故仔裏邊嘅第一個兇手都係我嚟演繹噶，但係都係活唔過2集，哈哈哈，冇所謂啦。呢集就已經播講完畢啦，下一集更加精彩。2打6 Lam Lam，多謝你哋嘅支持。